大家好啊，咁我就好耐冇見啦，咁我哋講一講啲指數啊，想分享一下呢，即係有時你用 Winbird，即係唔一定話睇臨場啲指數，其實呢，早段啲指數呢都有啲用啊，咁同大家去睇一睇點樣去運用，咁啊亦都順便就少少嘅一啲教學啦，咁好簡單啊，咁打開我哋就速戰速決講第一場，望一望下邊見到一個機械之星。呢個你話喂點解開咗飛嘅呢？咁因為呢個唔關馬會事嘅，即係啲外國參考嘅一啲指數嚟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反映到嘅就係喺個馬會開飛之前啊，原來呢，即係其他市場已經有一啲嘅指數可以俾大家做個參考。咁我哋可以望住呢啲指數咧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答案啦。咁啊，跑完翻嚟對答案啦。咁我而家就試下用我嘅方法咧去演繹俾大家睇下咧。咁啊，究竟呢啲早段嘅指數係點樣去應用？第一場望一望，呢個機械之星好奇怪，你見到79彈咗上83嗱，未跌定啊嚇呢個，因為咧我而家同大家錄緊片係星期五，咁個禮拜六先開飛，其實做成24個鐘，唔止添啊！24即係都成30個鐘，因為佢喺呢個禮拜四嘅夜晚啦，黃昏時間已經開飛啦。OK，咁你見到機械之星呢個係會喐嘅嚇，到時13點唔係呢個位，咁但係我哋可以預早啲去睇啊。咁啊，聰明嘅朋友自己就嚟睇嘅時候可以 cap 圖啦，即係唔係講緊話你而家 cap 我個 mon 啊，即係有 Winbird 嘅用戶自己可以即係可能提早少少 cap 圖啊，因為都冇辦法話呈現咁多個時間軸嘅一啲嘅數字俾你睇嘅。機械之星呢個位好奇怪，79 to 83升咗好多。咁另外就係咧落去呢個勤得天下咧，即係你以為潘頓嗰隻話好高指數啊，喂，原來勤得天下咧開飛嗰下個指數係最高，有80指。咁啊，所以咧第一場咧着重注意住啦，1號機械之星同埋即係呢個6號嘅勤得天下。睇第二場。第二場見到咧，依個咧都幾似嘅。你見到開飛已經咁高，彈到上個 pace 指數上到83啊，兩口83頂住咧。下邊有隻賢者威風，呢隻都係近期好開嘅馬，79到83兩隻高指數，咁睇下呢兩隻又有啲咩好表現啦。睇第三場又有一隻，哇，有幾高指數啊，83啊，個 pace 84點去到呢隻9號嘅線路英雄啊。嗱，隻國千金啊，4號馬79到83都幾誇張咗，隻嘉應奇兵83啊，呢三隻咧應該會係咧。即係當日咧第三場嘅焦點馬啦。咁睇埋第四場，第四場咧有隻馬有幾誇張，79到83隻手機標勁啊。咁上次大滿跑第三啊，睇下今次又如何啦個成績啊。另外一隻咧注意翻啦，睇翻開飛方面咧，嗱，原來咧有幾隻呢個 win 指數咧都係高少少嘅，但係大家差唔多識，可能大家會睇漏咗隻5號嘅一個逍遙人生啊，仲有呢隻7號嘅遨遊波士啊，同埋13號嘅呢個風采人生，留意住呢啲位置，可能呢，即係呢啲馬呢，會喺啲開飛時間度，可能會有啲啟示大家嘅。咁睇第五場啊，第五場就冇咩特別啦。咁啊有個11號啦，呢個叫做點讀啊？生彩精彩係嘛？精彩咁啊，就11號啦。咁見開飛指數特別高嘅80指啦。咁喺個 win 嗰度咧都幾多80指，win 嗰度就唔特登去點樣去品提佢啦。咁總之就11號嘅呢個精彩可能會着重注意住啦。咁呢個係呢個葉本輝馬房同埋呢個文文堅騎嘅馬啦。睇第六場咧就呢個哇都係相當之小馬啦，10隻馬嘅賽事，但係指數高到咁樣嘅4號嘅喜慶寶咁啊，似乎咧嗱預計咧你見到開飛呢啲指數咧，預計到時開飛都應該會係馬王飛嚟噶。咁另外仲有隻冷蛙啦，冷蛙82指都係啲偏高，咁開飛有啲指數算高嘅。嗱，有隻馬特登注意一下，我唔識佢，我唔知你哋識唔識10號嘅一個馬池燈啊。嗱，呢隻馬睇翻佢咧，嗱，本身冇指變有指啊，無中生有，呢個位置有啲奇怪呢隻馬。嗱，我預計睇翻個配搭未必會係熱門嚟，應該都有啲賠率，因為加上你4號咧，4號應該佢咁樣開到個90指俾你，我同你講，隻馬多數係點幾倍嗰啲馬嚟噶。咁大家自己注意住咧，冷蛙都即係都有競爭力㗎。你喺隻90指度，佢突然之間有隻82指喺度嘅話，咁大家注意住，即係冷馬可能小心啲，馬池燈呢隻馬可能有啲冷少少位置機會唔出奇。睇第七場。第七場咧嗱，打比大賽啊，2000米賽事睇翻早飛指數，小瑞天堂其實指數幾高噶，83、83啊，仲有隻數字天文啦，開飛81啦。咁另外仲有就係兩隻開飛80嘅，就3號嘅紫荊盛世啦，上次嘅經典杯嘅贏馬啦，4號嘅一個瑞勝人生啊，上次以為隻馬係咪壞咗定包尾定點樣樣咁啊？
潘頓都話冇粉騎咁樣樣，原來咧隻馬咧都係會報出賽嘅。咁但係你諗翻上次發生咩事啦？上次就好似都幾牙煙，我覺得隻馬。不過呢隻馬係我冇記錯，佢好似係咪巴西啊？巴西贏2400啊！即係我記得佢係有外國籍，而家唔同大家去 check 翻，因為都唔係今日主要講嘅目的。咁睇第九場有隻榮進大道，哇幾高指數嘅，上次追得好犀利，我記得呢隻馬上次係不利追，唔知點試下攝下，哇過晒咁滯，過埋終點過埋噶啦，所以隻6號榮進大道喺個度馬上，我自己都對佢有備忘。咁另外仲有隻高指數隻風神啦，8號馬啦，呢隻馬有少少飄忽嘅，其實我覺得佢，不過1800預翻都係射程內嘅馬啦，嗰隻馬開飛早飛都有少少指數高少少啦，有熒光啦，4號馬啦，80子啦，咁啊11號嘅安可都有個80子啦，咁啊呢啲都可能係即係今場需要去關注啊，去留意住嘅馬啦。咁睇第九場有隻83子幾高活力拍檔，呢隻馬幾叻嘅喎，我覺得1400應該最夾嘅啦，我諗應該都係咁啊，都之前都特登去加程咁啊，即刻哇有好表現夜迷馬咁啊，睇翻隻活力拍檔，今次指數好高，飛83子而家 keep 住83子啦。咁啊，同期仲有啲乜嘢係犀利嘅嗱？Pace 度都有隻83 to 83隻2號馬嘅呢個綠野飛馳啊，咁啊隻馬應該都係唔差啦，呢兩隻係咪先？綠野飛馳都係即係喺呢個三班先四度，好似都個 pace 都走唔甩咁樣樣噶咯。我覺得佢會係一啲例翻有隻馬叫有型量喎，頭先有隻有型兩隻都係潘頓騎添喎。咁我諗就兩隻有型啊，點都有一隻要喺度啩，係咪啊？咁啊呢隻有型量，即係有型量都係我認為一隻唔差嘅馬啦。係咪升一班啊？冇記錯，好似之前4班夜馬嗰隻啊嘛，呢隻應該係。咁另外隻開飛指數幾高嘅啫，都靈冠星。咁啊上次都係幾熱下嘅，咁但係咧就布文贏過啦，咁啊但係就檔位外啦。咁其他個檔咩檔位啦？咁我預呢隻馬都幾好嘅。咁我依場我諗着重留意嗰3隻啦，綠野飛馳、活力拍檔、有型量。我諗都玩晒噶啦，呢幾隻都靈冠星嗰個嫌依下好似有啲高，因為開飛嗰下82，我覺得依下會有息路嘅。OK，咁啊睇第十場就留意翻冇咩特別嘅咯。喂，晒冷原來都幾高，其實晒冷講真，你去到跑呢個經典1哩啦，即係打比嗰個1600米賽事，都可以做得都幾靚仔俾你睇嘅，即係嗰個走勢。咁所以你翻落嚟跑場2班先4，可能或者即係隻馬幾高咁樣睇翻佢，我估唔到，因為見巴道加廖康明。咁就廖康明梗係強啦，但係我意思係話，搭個巴道，但係指數而家係全場最高，彈咗上嚟。呢隻馬可能會熱門馬嚟㗎，如果咁樣睇，可能會熱門馬。但係我見到話，即係本身我唔望指數啊，咁你光年魅力啊、球星啊，係咪？即係甚至你做好多㗎。即係你嗰啲咩飛翱翔呢啲都咩都飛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做隻潘頓咧，陸續無限咧，上次上名㗎啦，做完倉式上名，跟住仲要即係上次都熱熱地啦，為金住呢啲都係啦。咁啊，我估唔到晒冷竟然個指數會最高，我諗呢就可以留意下，就隻時時歡星啦。咁啊，上次都跑得好好啊，隻時時歡星。咁啊，開飛個指數咧都係第2高嚟嘅，81至80啊而家。咁啊，注意住啦，呢站馬其實大家都見慣見熟㗎啦，啲馬名都大家都識佢㗎啦。咁啊，大概係咁冇咩特別啦。咁啊，就今日就講一講啲做飛指數應該係點樣睇嘅，咁啊，同埋啲租飛指數有啲咩參考性嘅嗱，記得跑完過嚟對答案啦，咁自己即係睇完條片之後，自己個心知有個數啦，亦都話你聽就係早指。即係呢啲叫早飛指數啦，咁啊究竟係點樣用？點樣有個參考性？咁啊同埋邊一啲係我認為係值得留意住嘅話呢？咁就好似啱啱頭先我同大家咧都已經分享咗好多噶啦。咁啊至於你話點樣睇到呢啲指數嘅？咁睇我條片當然睇到啦，咁但係我唔會日日出片噶嘛。咁啊自己上翻 winbet.com 啦，咁啊就去呢個唔係 .com 啊 winbet.cc 啊，上翻 Google 自己 search 翻 winbet，咁啊就應該多數都見到噶啦。咁啊唔識就自己打個網址啦 winbet.cc。C 係2個 C 字啊，因為個網站名唔可以擺出個熒幕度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條片出唔到街，咁所以就大概係咁，冇咩特別。咁啊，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希望下次得閒又分享一下點樣一啲嘅度馬實用嘅妙招啦，冇咩特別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